我而家喺跑釣緊魚。點解 PSD 卡咁難抽到我？因為緣分。暴龍係03年，恐龍係90幾年㗎啦。流奶乜兩關係？我批一批你個波。喂呀，咪音啦！轟轟戰隊 ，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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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，Ready Go， 噠噠噠噠噠噠噠 ，Breathe in， 嗰個獸電啊嘛，噠噠噠，佢跳舞要變身噶嘛，係嘛？咩唔識啊？我識好多嘢㗎，我係嗰啲嗰個叫咩啊？肥仔一跌落佢就連部單車都失去嗰啲人嚟嘅。我係好中意啲網絡嗰啲嘢㗎。超星神仲耐啲嘅咯喎。封鎖先，識唔識你啊？識你老鼠。勇士有啲耐，我應該唔知。仲有啲咩啊？強劍，噠噠噠，大心仔，噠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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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噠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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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噠。為何不把悲哀感覺假設是來自你虛構？我不會歌詞，但我知道。喺深水埗見到我記得嗰個咩咪玩具街嗰邊嘛。天裝戰隊打開擺張卡落去，卡查係咪 Gotcha？ 我有買過變身器㗎，真係啊！講你唔信，我俾你睇，俾埋你睇。而我過年有返去，好似有影到相喎，睇下先。過年嘅時候。如果太多牛奶味，朱古力味冇訂期。黃金戰士泰文版，像破風，即使困局中，一起繼續衝。你唔好逼我啊！你啊，真係我攞啲嘢俾你睇，你唔好逼我。係講，你唔好，知唔知係咩嚟㗎？龍王傳說啊，高君賢唱嘅主題曲。知唔知呢個啊？你唔好，哎呀！我好多玩具㗎，我意思係呢啲玩具，我好多呢啲，我好中意呢啲 click-clack 嘢。或者揾天裝戰隊變身器俾你望下先。我有好多變身器㗎屋企，唔知係幾時影嘅呢？好似揾唔到添。咩事啊？咩事啊？先變身器，我驚我揾唔到相。我記得我有 po 過㗎，唔記得咗。好痕啊，好多毛啊呢度。我冇買百變小櫻之棍。我百變小櫻我冇咁鍾意，因為好似係嗰陣時唔知 TV 播定乜嘢，跟住我係返唔到屋企睇，因為我學校好遠。咩棒拉配音？我同你講，其實棒拉配音係我嘅夢想嚟㗎，真係。所以我係非常之咁有興趣，係想試下配音嘅棒拉配音。
但係冇計啦，睇睇下以後點啦。揾唔翻啲相添，好似係過年前係咪有翻去？仲揾緊變身器。日進天空穿過大門，看我七彩的天使魔宮。係咩呢？孤單的記憶，的歌聲，係嘛？冇啊！我之前係原本係有個機會嘅，但係因為我太即係點講呢？我自己太心急，咁我就諗住即係因為跑呢對我嚟講係一個我嘅夢想，所以即係無論佢價係點樣，我都會想接嘅。但因為即係始終市場有市場嘅價，咁我嗰陣時係即係個價有少少降得太低啦。咁其實我公司有少少即係其實有啲接受唔到咁樣，咁所以就冇咗。咁就其實係我自己衰嘅。原本有機會係我自己，我有拗佢哋㗎。我係有話啊，唔好意思，我好中意你哋。我係話細到大咧配音都係我嘅夢想嚟㗎。唔知有冇機會可以幫你配音？佢哋之後係真係有揾我嘅，但係因為嗰陣時即係總之係一言難盡啦，所以就冇咗機會咯。咁都係自己係啊，唔知啊，我都好想啊，睇下以後有冇機會啦，再睇下點。我唔知啊，其實我都已經係好進取啊，我覺得我已經好進取啦，但係費事太進取嚇親人。啱啱同我玩白心，係啊，啱啱見到有人話白心唔知減幾，咁咪入咗去玩下咯。揾唔翻我影變身器嗰啲相添，唔知咁樣睇到相簿打變身器會唔會有呢？變身器係，咦？證明冇呃你哋，我有收天裝戰隊變身器，呢個係我嘅海賊戰隊嘅嗰個變身手機，跟住呢個係天裝嘅嗰個連者之時啊，係咪有啲料先？同埋我都好中意卡比，卡比係我細個玩 NDS 嘅一個一個叫咩啊？細個玩 NDS 一定會玩嘅卡比。邁向40萬要點樣慶祝下？其實我都唔知，因為我覺得即係點講呢？之前喺 AKB 嘅時候係有到10萬嘅，10萬之後因為加入咗啦啦隊就多咗，即係即刻跳到差唔多16萬、20萬咁樣，跟住我都唔知點解咁突然就差唔多40萬。其實我都冇乜諗法，我唔知可以點。來自數碼星宿遇上個好友，就如匆匆咩咩的放學 ICU。星之卡比冇電，呢個係我嘅細個第一套睇嘅卡通《龍王傳說》，超好聽主題曲。哇，高君賢真係好靚仔，我細個覺得佢好靚仔，超正。係啊，
像破風，即使困局中一起繼續衝，不要被什麼操縱。無懼怕前路大，用過費仲得到，惺惺相惜，交出愛心能用。一天一天的將心聲再接通，有愛與勇氣，甚至也相同。要與我對敵手心不愧進攻。哼，犀利咧！係啊，C 朗啊，C 朗啊，入邊嗰隻係咪嗰隻倉鼠？奇幻潮，我細個會驚嘅。數碼暴龍機冇啊，細個啲人係帶數碼暴龍機返學校戳㗎。買咗我啲卡啊，幾好喎！咩卡啊係？近嚟咩海蓮一波啊？你個海蓮呵？藍龍香唔係。守護你，決戰動盪世紀，守行中激發道理，發光的希冀，並肩與你，看每個晨曦，係嘛？呼喚你，與你夢內躍起，唔記得咗。仲有王祖藍嗰個主題曲，我唔記得咗點唱，成日都唔記得咗。諗下先。啱啱唱嗰個係咩？陳建咩啊？新啊？陳建新版，王祖藍版係等我陣啊。王祖藍，藍龍。哦，奇幻這旅程，潛在那感情，同在那天空見證。係嘛？好似係咁啊！奇幻這旅程，投入了暫停，藏在心裏的影子引領，齊用你眼睛，不需要照明，沿途逐漸看變幻佈景，回望這旅程，潛在那感情，同在的記憶天空見證，從未會褪色，記錄人心情，戰鬥以後我像看清。邊度有希塔士啊？Back number 我都想睇啊！陰陽大戰記太初至此由極端開變，如兩生死像宇宙輪轉，係咪太極千字文啊？陰陽大戰記好似冇主題曲嘅喎，係嘛？雙子公主唔記得咗點唱。咩叫雙頭龍？唔知喎，唔知你講乜？奇幻，我之前有睇過叫奇幻咩奇幻旅程啊？係咪奇幻旅程定奇幻冒險？係啊，奇幻冒險入邊有一個好可愛嘅一個女仔嘅戰隊，好耐啦。佢好似係一個遊戲，跟住佢出咗一個卡通。睇先，奇幻冒險卡通嚟嘅，唔知你哋知唔知？奇幻冒險 Master of Epic The Animation Age 咩嚟㗎？係奇幻冒險，整咗個卡通。我細個唔係冰壁天地㗎，我細個係放學 ICU 嚟㗎。呢個奇幻冒險正嘢，入邊有個
女仔戰隊好 Q 㗎，好得意㗎！呢隊啊，我超鍾意呢個黑色呢個㗎。哎呀，呢個見唔見啊？我超鍾意呢個，好鍾意。彩雲國唱咗啦。點解咁多嘢，咁多時間睇呢啲？因為我細個係電視兒童咯，係1蚊租咩一擲千金啊嘛，係嘛？戰隊歌我鍾意，和平時無人曾在意，日落日出失蹤的失意，欠缺了以後畏懼欠意義。嗰個暴龍嘅。龍人沉沉睡去，在精英的心中寄居。被號召時間裏，奮用力的推，用我心來面對。層層邁步，那是誰？像惡魔一常常犯錯能追。噔噔噔噔噔噔噔，變出三色。你睇呢？你去睇我主頁 IG 嘅主頁，我上面係擺咗首暴龍嘅。能力要你前面制勝，正氣有愛別看輕。我剪咗皮音咯。我已經開咗團啦，但係因為我驚我依家買佢嚟唔切，我返香港嘅時候到貨，咁我就下一轉啦，下一轉再買。引風戰隊咪看誰變身，合力為打敵人，跟住咩？特首戰隊係 Ready to get， 奮勇決不畏懼，就要去追，通緝擊退，誰有中計？誰犯法騙尋到底，追緝追到底，係嘛？跟住就係好似係。未到轟轟係魔法戰隊，能量戰火，追擊的戰隊 Go Fight Go Go Magic Ranger 混亂，中速變身，團結前進，有勇氣面對紛爭，轉擊魔心，好似係咁。陳柏宇唱㗎嘛，好似，跟住就到好似到轟轟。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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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ready go， 嗰個係迪爾達唱好似，跟一定唔知邊個呢？跟住炎神戰隊係，我冇咁鍾意炎神喎。炎神好似係，ready go，唔係。炎神冇咁好聽啊！炎神係咩 engine 加快超進取咩 5 4 3 2 1 let's go go on 咁樣嘛，跟住之後係應該係授權我都好鍾意嘅。爆發獸性衝勁啊！係啊，佢有句歌詞係爆發獸性衝勁，跟住唔知點樣。係啊，係㗎，跟住之後就少啲睇啦。之後係咩我都唔記得。是戰隊啊，是戰隊即係咩真劍者。嗱，蒙面超人我冇咁熟㗎。小迪上小薯茄，牛包跟乖女孩人設，乖女人設 J 台小迪貼地直率男仔頭人設，
期待睇埋 FH 同男仔頭拍一日拖，可以期待下，可以期待一下，哈哈。授權好正，係咁樣變身嘅。冇睇，我而家冇咩點睇新番動漫，好少睇你㗎。以前睇動漫覺得好有趣，依家好少嗰啲覺得好有趣嘅感覺。雪沙雪沙船、朱古力船、雲呢拿船，高達都冇咩點睇。世界盃密支持德國㗎啦，我係德國嘅忠實粉絲。烏卒卒咪聽過咯，但係唔係好識唱，我覺得冇咁好聽。咩黃色嗰把槍加啲唔知咩可以擠落去個槍裏面，咩事啊？呢個咩嚟㗎？黃色嗰把槍 RO 冇啊，冇玩 RO 仙境傳說啊嘛。小魔女度入面，我細個就中意啲變身器。家庭教師，我知你講嗰個有隻細隻嗰個家庭教師。Hello， 我嘅心靈 unlock。有冇聽過啲我食底線再甩菇？冇啊，冇聽過啊。4月應該會有個香港嘅活動，咁到時候再睇下點。12隻恐龍去野餐，齊乘咗旅遊車出發了。歡迎姐，哈哈哈！歡迎姐，哈哈哈！你啊，突然間唔記得咗添啊 ！filter， 突然間唔記得咗個等一陣，黎諾懿唱嘅有一個係。俾一句我。啱啱有人講小忌廉咩？我識唱主題曲，但我有啲唔記得咗。依家俾一句我，開到簽名卡，恭喜！係啊，黎諾言啊，sorry，黎諾言，黎諾懿，胡諾言，對唔住，係胡諾言。We are fighting dreamers， fighting dreamers， just on my way here right now。佢係 3 1 2 3咁樣，解開心中人嘅引發引力，看透道理，變化身影接近你，挫折未放棄。眼淚有火爆力氣，跟住咁絕對不退避，快退！星空裏萬物在轉，利益萬年，力量就一個美護神仙，和同步起舞轉又轉，係啊，我記得㗎我。走 K， 我唔記得咗火影另一首係咩啊？我就知 We are fighting dreamers， 就係識呢句啫。Hello， 我有留言咯。喂 ，Ocean Park 望下先，咩料 ？Ocean Park 正嘢，邊個香港人留言搞到我睇到？好似有一首唔知咩主題曲係 Hot Cha 唱嘅。魔法小神童家船啊，小神音係咩事啊你？
冇諗過，從來冇諗過會整走佢。有好多人，我細個拍嘢嘅時候，好多人都話：喂，你虎牙要唔要箍牙啊？點點？跟住我就同佢講，我從來冇諗過要箍牙。魔法小神同家傳係遇怪，唔係係你太大個，什麼都不知道啊！我個變身器要跌啦！粉紅珍珠歌聲。你哋咪大哥哥咯！我冇 TG 谷啊，係啊，冇錯，係俏皮劍物小紅帽，冇錯就係黑叉唱嘅。有冇睇宮崎駿？宮崎駿唔係電影咩？動物橫丁，聽日齊嚟，一指向前，飛呀飛出去，跟小兔飛奔去，熊和熊貓一起去，開心過的分秒，終於也開啟了，神奇門都開啟了。三並先生，我冇睇啊，未睇新作。獸電，我同你講，我有獸電把槍啊！真心，我真係有獸電把槍，我揾俾你睇。哎呀，我係好鍾意玩具㗎，I mean 卡通嗰啲啊，變身器，變身，睇下先。Pokemon 有啲人去取勝 ，Pokemon。勁搞笑，揾緊太初至似有極端開變，如兩生死像就輪轉。點解啱啱 search 變身器佢啊有啦，佢會出現變身器係咪有啦？獸電把槍、獸電把劍合埋一齊就變咗呢個，但係我依家就揾到呢張相。跟住呢一個呢，係之前有，因為戰隊有恐龍系列㗎嘛，咁跟住恐龍系列你知有恐龍戰隊、有暴龍戰隊、獸電戰隊呢三個，咁佢哋有出劇場版，就有出呢個暴龍嘅電池咯，喺日本買㗎，係咪好勁先？型唔型先？我嘅暴龍槍唔係暴龍 ，sorry， 呢個係獸電槍同獸電劍，呢個天裝上面係海賊王，海賊戰隊，係呀，我係鍾意戰隊㗎。睇下我揾到啊！仲有我着呢個咯，我有 po 過㗎，我有 po 過呢一個呢張着特首戰隊嗰件外套，跟住呢個就係嗰個原本嗰個，有啲料，我仲可以俾你睇埋，我有呢個。有呢一個，喂，會有聲嘅，呢個係鼻涕聲，啱啱個鼻涕，突然俾個音量陰沉咗。呢一個係我嘅，呢個係大人版嘅嗰個特首戰隊嘅嗰個變身器。誒，豪快冰係正嘢嚟，係啊，小慈惠啊嘛。我梗係知啦，小慈惠咁靚女，我超鍾意佢，佢真係好靚。熱愛戰隊人士，
不過呢啲係我少鋪咯，即係少冇咩點鋪過嘅。但係我係一響起個音樂，我真係會覺得好熱血。哇，正到！好快藍靚仔，我中意暴龍紅喎，暴龍紅好靚仔喎。英雄大戰記咪嗰個白虎咯，係啊，依家冇啦，依家冇出啦戰隊。係啊，其實係似嘅，每一套都似嘅，不過係好睇咯。係啊，成日都破防嗰啲人唔使理㗎。東路度喎，之前有買呢個東京喵喵嘅變身器，唔係變身器，係嗰個草莓靈啊！天道總司梗係型啦，最中意天道總司啊，勁中意病嘅天道總司，超正。百獸戰隊，百獸戰隊係我第一套睇嘅戰隊，但係因為我嗰陣時太細個啦，我係99年出世嘅。百獸戰隊佢嗰陣時可能我先4歲，喺香港播嘅時候可能先4歲，因為百獸戰隊係2000年嘅，咁香港會遲2年播，咁可能3、4歲左右播，咁我都唔係好熟。但係我係好中意，好中意暴龍。東京咩物 is 係啊，白獸有白色㗎，係啊，化石嚟㗎，我依家係。點樣可以記得係幾多年出？因為我有一排我係好中意戰隊，我係中意到我重睇翻，跟住又去 search 翻佢哋幾多年咁樣咯。咁我最記得暴龍係03年咯。暴龍戰隊暴連者，佢唔知咁樣變身，跟住我唔記得咗。總之我細個係有學佢嗰個，唔係細個係好耐之前係有。幾年前係我稍微學過佢哋嘅變身動作，因為我好中意暴龍啊！真係中唔中意睇《守護甜心》《日內森馬夢》？我之前中意到咧，我為咗即係因為跑 online 之前有同《守護甜心》有合作嘅，跟住咁嗰陣時我又即係比較冇能力可以課金啦，咁我就去 download 韓跑私服。跟住去玩阿夢咯 Baccano Change 哈，唔知點樣撳，跟住又轉過嚟一撳，跟住哈咁樣噶嘛。我係 ENFP 啊，快樂小狗啊，我係唔係揸住支槍跳舞係獸電，暴龍係喺手腕有個有個咩咯？暴龍，我印象中我唔知係咪，我唔肯定，但我記得好似係
係我印象中第一套佢哋可以變形態咯，即係呢度可以有啲刺咁樣咯。暴龍個白戰士係哇前面勁長時間都係衰人，後邊就變好人咯。動怒度喎係好睇嘅，劇情係正嘅，我覺得。哇！女仔 cover 喎。噔噔噔噔，暴龍全部變身器我都有，白色、白色、黑色、紅色嗰3個，仲有一個係隱藏嘅，好似係啡色嘅，啡色我都有。20週年我都有。暴龍係啊，暴龍咖喱飯啊，好想食暴龍咖喱啊！暴龍咖喱，バクルンチェンジ。睇先，首先係舉出你嘅左手，睇先，學下點變身先。バクルンチェンジ，咁啊，係咪啊？睇先。哇，勁棘喎！哈，好似係咁。バクルチェンジ，哈！暴龍粉紅戰士係嗰個獸，唔係佢嗰個海賊戰隊嗰個豬係嘛？你咪講佢咯。我都唔知點解可以咁早起身啊！9點半啊！哦，西慶一郎真係靚仔到，哇！佢係我男神啊！暴龍紅戰士係我嘅理想型，咁多位 ，OK？ 係我嘅理想型啊！你知唔知係幾正啊？最深切嘅慰問就係收皮啦！哇，好靚仔啊！但係佢嘅 change， 唔係喎，係咁樣。哇，好靚仔！哇，好靚仔！睇多眼先。change， 唔敢拍呢啲嘢啊，驚俾人笑話我。你呢？行くぞ！黐線。啊！哭爛咗。アバレット、アバブルー、アバレブー、ブルー、アバレブルー、アバレブルー、アバレイエロー。我都好想要戰隊主題日啊，應該冇咩機會。勁得意，因為通常咧戰隊嘅紅戰士都係比較熱血傻仔啲，好正嘅，都係嗰啲熱血小子，好正。Sorry， 真係我嘅理想型啊！好 Q 啊！
嗰個海賊戰隊變身，跟住冇粉紅色好 Q。係啊，唔覺得紅色係啲熱血傻仔咩？超正喎，係熱血到係會，即係會，我唔知點講啊，係好正嘅熱血傻仔。係啊，真劍雄好似唔熱血，我都記得真劍雄。今年冇啊，你哋講嗰啲主題都應該冇，但係我希望以後會有戰隊主題，但係都應該都難啲。哇！如果有戰隊主題，我 solo 喺場上變身都得啊，大佬！哇，講下笑就講下笑，做唔到。sorry。唔得，對我嚟講，戰隊紅戰士一定要係熱血傻仔。阿巴里，哇！好 Q， 仲有嗰個邊個？嗰個特首戰都又係啦，嗰個全部都係熱血。熱血傻仔，正到傻。真心，哇！真係俾你睇西慶一郎爆龍紅戰士，哇！西慶一郎啊，阿朗啊，嗰個佢正到咧你啊！但係唔係，但係佢而家老咗唔同啲啦。2003年有冇啲靚仔啲嘅樣啊？攞唔到出嚟，俾人見下人添。阿巴 Red Dog 好靚仔啊！真係哇！咩事啊？米師傅？哇！喂，唔得，啲 filter 搞到佢好基，不得了！喂，唔得，自己 search，真係細個一見鍾情對佢，哇！不得不說，爆龍紅戰士真係 exactly my ideal type。喂，你做咩啊？衰仔！JFFT 出返個戰隊啦，快啲啦，變身！出返個戰隊變身先，等我變身先。呢個人相當有嫌疑，轉身食個三分波。哎呀，糖呢6隻啊，唔係雞蛋6隻，糖呢2茶匙，再加啲橙皮添。JFFT Ranger。咩高 win 啊 ，number one 啊，邊首啊係啦，喂，搞返去戰隊先啦，搞咩啊？快啲啦！我要做粉紅戰士，豬鼻。嗱，戰隊嚟講呢，我有顏色，我而家有顏色喺個腦度，藏哥一定係紅色噶啦，跟住呢，梁少係似藍色嘅，再加雞翼係似黃色嘅，唔知點解。跟住仲有咩？米師傅，
米師傅似咩色呢？米師傅似咩色啊？床哥灰色，唔係床哥一定係紅色㗎。床哥似係似係嗰啲似呢打啲紅色。米師傅綠色，米師傅係好色米色啦，哎呀米師傅米色。OK， 啊係喎，綠色都係搞笑料嚟㗎喎。OK， 綠色可以。床哥都熱血傻仔。米先似紅，床係黑，係啊。唔得，米係似啲搞笑 feel 嘅，可以俾啲綠色佢。米色好笑，米色啦。喂，幾搞笑。OK， 米色，整個米色俾佢。做過咧，紫色唔一定有，紫色係我記得係紫色係魔法戰隊入邊有個紫色係嘛？定係咩？我唔記得咗添。含師傅黑色，含師傅似黑色。含米色好棘啊！米色啦，唔係，因為食字，依家要玩食字，食字一定係米色啦，係咪先？黃色係翼 Sir 似黃色啊，唔知點解啊。跟住亦似白手黑，係咩？但我覺得即係感覺，即係一望嗰啲人望佢哋就會覺得啊，呢個係咩色咩色咁樣咯。下次提議下先。白色可能係啊，可能因為翼 Sir 個頭黃色，所以佢俾我感覺係黃戰士啊。等先5個，等先再講多次先，因為我記得 JFT 係唔止5個人噶嘛，佢成 team 噶嘛。按直啊，黃色好似真係比較直啲噶，即係直接啲咁樣咯，爽直啲嘅。咁翼 Sir 係有爽直嘅感覺嘅。黑色嘅話，我覺得如果要俾黑色，但係含笑感覺似黑色啲喎。略唔係喎，等陣，係你翻 gen 翻先 ，gen 翻下先。牙粉唔計啦。嗱，紅色係床哥，黃色係翼 Sir， 藍色係梁少，綠色係米師傅，係比叔係追加嘅。紅床黃翼藍梁黑含米，黑含米。喂師兄，唔得啊！米太咩啦？佢係真係嚟搞笑㗎，唔好俾米色佢啦，俾綠色佢啦。比叔係要特別色嘅，比叔感覺係特別色。好可笑啊！紅床黃翼藍梁黑琴米，心諗個米咩事啊？個米。比叔係 pink， 比叔係 pink， 比叔係合體前你叫嗰啲神獸。比叔一係俾個司令佢啦，即係你睇下特首戰隊入邊有個司令嘅，係狼頭嚟噶嘛。咁比叔咪可以俾啲神獸嗰啲樣俾佢咯，俾啲可能佢係一隻鷹咁樣咯，俾啲神獸樣佢。
嗱，你都可以 gen 翻先。米少應該係米師傅應該係綠色嘅，但係你都可以 gen 翻個米色俾佢睇下嘅。但係我覺得佢係似綠色多啲嘅米青，因為跟住你話點解佢會係綠色？咁你哋就同佢講，因為你個米就加個青色個青字，就覺得啊呢個字好似唔得，呢個太舊啦，唔得啦。係啦，有冇漏？紅床藍略黃奕綠米黑含比叔係神獸，唔得，比叔係嗰啲司令嚟嘅。比叔要係有個動物頭㗎，比叔呢個動物頭佢。睇下先，特首戰隊，司令，我俾你睇咩意思？幾年卡入邊有司令好型㗎，咁樣㗎嘛，咁樣嘅有個狼頭咁樣嘅，咁啊變身之後變咁樣，即係都大隻啲嘅大隻仔嚟嘅。比叔一定係啲特別嘢啊！司令比係啦，米青係啊，米青一定要係米青，唔係米綠，係米青。游老師有冇位？等我諗先，可以俾個位佢嘅，可以俾個嗰啲好似暴龍入邊嗰啲白色超級大反派，跟住無啦啦後邊轉做即係勁轉變好人嗰啲 OK 嘅。比叔俾個，我覺得佢紫啊，唔係啡色得唔得啊？有冇俾個啡色佢啊？白色可以俾啊？邊個呢？俾阿游老師 OK 嘅。牙粉，如果牙粉要俾個位佢嘅話，諗下啲咩位可以俾佢先。牙粉似嗰啲基地入邊嗰啲精靈，即係我記得嗰個魔法戰隊入邊有棵草嘅，類似嗰啲角色咯。跟住嗰個叫咩？Ghostbusters入邊有啲機械人嘅，牙粉似嗰啲機械人。我覺得牙粉似嗰啲基地入邊嗰啲好幫手。特首入邊都有隻狗啦，特首戰隊入邊個基地有隻狗嘅，好似係我認真，好似係有隻狗，係咯，印象中係啦，類似啲通訊員嗰啲機械人咯。即係專係基地，即係話咩，可能嗰啲藏哥要打嗰啲巨大化嗰啲怪獸嘅時候，咁啊牙粉就係負責嗰啲好機械人出動推掣嗰啲咯，係咯，係類似係嗰啲實驗，唔係基地入邊嗰啲精靈啊、幫手啊、機械人嗰啲咯，係咯。泰迪人片頭解說完，又嚟到戰隊嘅基地入邊，跟住呢，嗰啲咯，係咯。暫時係未有反派嘅，反派要再諗。唔係油狗，係阿焚狗。好正啊！喂，好正啊！突然間覺得佢真係可以組翻隊戰隊，跟住可以
真係可以有啲活動咁樣喎，好正喎！變身器係咩呢？諗下先，變身器係鍵盤定滑鼠好呢？好似係可以係類似嗰啲滑鼠手機啊！知咩叫滑鼠手機啊？我唔知啊，我亂講嘅就我係，但係諗到係可以係滑鼠，因為佢哋成日做直播，跟住可以要變身嘅時候，街上面啲老鼠可能走咗6隻過嚟，跟住爬喺佢哋身上變咗變身器嗰啲，講笑咋，唔得。變身手機係咯，佢哋個咩啊？嗰個口號係咩？世界愛與和平啊嘛，係嘛？咩世界和平嗰啲嘛？戰隊叫咩名啊？嗱，嗰啲機械人入邊一定要有隻雙頭龍啦，一定要有雙頭龍。咩唔係雙頭龍戰隊？係佢哋個 signature 嗰個標誌應該係雙頭龍嚟嘅。戰隊叫咩名啊？佢哋唔係成日都跑步咩？叫咩？我未諗到，係啦，佢未諗到佢哋個戰隊名，但係可以叫佢哋做鍵盤戰士。好慘啊！好慘啊！隻鍵盤戰士係啦，可以叫 JFFT 戰隊，但係佢哋即係嗰啲叫咩暴龍戰隊都會叫暴連者啦，即係咩 Ranger 咁樣噶嘛，佢哋唔係 Keyboard Ranger 咯，鍵盤戰士 JFFT 戰隊鍵盤戰士，跟住後面就爆炸哈，跟住就5個人就可以做嗰啲戰隊 pose 咁樣咯。戰隊名你哋自己諗啦。叫咩？鍵盤戰士好正喎！JFFT 叫咩好呢？可以，佢哋呢隊戰隊可以係，我唔知啊，諗唔到添，交俾你哋諗啊！你哋自己再 gen 翻隊戰隊俾佢哋睇啦。OK 嘅，掂啊，正啊，係。FF 戰隊其實都得嘅，但要俾啲意義佢，但要同鍵盤戰士有少少關聯。Keyboard Ranger 太搞笑，唔得，肚餓啦！依家我要落去覓食啦，再見啦，咁多位。GFFD 戰隊係咩事啊？哇，好正喎！哇，突然間諗起戰隊呢個有得諗。佢哋有工會咩跑步工會咁樣嗰啲嘛？依家可以搞多個戰隊唔知乜嘢咁嗰啲 friend 啊！好認真啊！我依家認真㗎，呢啲係 OK 啦，收皮先了，再見。肚餓。